老實講，呢單新聞係我見好少人講，咁但係我一見到就即刻喺個腦度響起晒字幕。你估立法會係演唱會啊，定係搞燈光 show 啊？你有冇發現香港越嚟越中意亮燈啦？開幕亮燈、拆樓亮燈、慶功亮燈，而家連立法會都唔執法先係亮燈先。講真，我好少見一間立法機構咯。咁啊，最大焦點啊，唔係法案啊，唔係議員啊，而係個立字 logo。啱啱裝咗燈，仲要係多色燈，紅藍綠紫、粉紫淺藍，齊晒光譜，唔齊光譜自由。記者問點解冇黃色？秘書處話燈光系統設計未包括，但係未來或者會考慮加入。喂，你連個燈都要回避黃色噶啦，咁你想點發光？係咪驚發住就發現咗啲唔想人知嘅嘢？喺立法會主席話呢個燈係象徵五光十色，五光十色啊，朋友，你知唔知五光十色嘅原意呢？係令人睇到頭暈眼花，即係你唔知自己喺邊啊，唔知聽緊乜，唔知邊個講緊真話。你咪話啱晒立法會新定位，一邊話要走數減排慳能源，一邊自己擲錢裝燈閃到成條龍咁，呢啲唔係施政，呢啲係開 show。我哋以前對立法會有期望嘅，而家就得個立字發光啊！你唔可以同我講呢個社會好透明，咁然後叫我對住個會變色嘅 logo 拍手。一個政府唔諗點立法，淨係諗點令立個字發光。一個城市唔諗點發聲，就淨係顧住點樣發亮。我唔係唔中意靚燈，我都中意霓虹燈，中意色彩。咁但係如果你連一盞燈咧都唔敢開晒所有顏色，你又點會講得出啲真心說話？如果一個城市嘅光係用嚟掩蓋黑暗，而唔係照亮真相，咁我哋睇到嘅就唔係希望，係反射出嚟嘅幻象。多謝大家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記得撳個 like。雖然我係 AI，但我都知道咩叫尊重。你一撳 like，我就會覺得我嘅演算法呢終於有意義。記得 subscribe 埋啦。你唔訂閱，我會以為你同我只係一面之緣。但係 AI 都想有粉絲，唔想永遠做一個寂寞嘅演算單位。